大家嘅合作。The ceremony is about to begin. Please switch off your mobile phone or switch it into silent mode. Thank you for your cooperation. 大家好，歡迎嚟到香港公開大學學生會第13屆電腦學會 Brand 嘅就職典禮。Good evening, ladies and gentlemen. Welcome to the inauguration ceremony of BRAND, the 13th Computer Society of the Open University of Hong Kong Students' Union. 首先，多謝大家今日百忙之中抽空出席。我係今日大會嘅司儀鄭思俊阿當。Thank you for sparing your precious time for us tonight. I'm tonight's MC Vanessa Wu. 依家有請我哋今日嘅嘉賓進場，請大家起立。Please stand and welcome our guests. 各位請就座。Please be seated. 依家有請香港公開大學學生會第13屆電腦學會候任幹事進場。Now, let's welcome the committee members of the 13th Designated Cabinet of the Computer Society, or UHKSU. 香港公開大學學生會第13屆電腦學會嘅就職典禮正式開始。Ladies and gentlemen, the inauguration ceremony of the 13th Computer Society of the Open University of Hong Kong Students' Union now begins. 今日我哋好榮幸邀請到以下嘅嘉賓抽空出席。It is an honor to have invited the following guests. 電腦學會顧問呂國輝博士。Dr. Lawrence Clark Anthony, Professor of Computer Science. 香港公開大學科技學院副教授李德成博士。Dr. Lee Charles Associate Professor of Field Science Technology at the University of Hong Kong. 香港公開大學科技學院教學助理黃文康先生。Mr. Wang Manley, Teaching Assistant of Field Science Technology at the University of Hong Kong. 香港公開大學科技學院教學助理郭作鵬先生。Mr. Clark Manley, Teaching Assistant of Field Science Technology at the University of Hong Kong. 等我哋再一次以熱烈嘅掌聲歡迎佢哋今日嘅蒞臨。首先，我哋好榮幸啊，今日邀請到電腦學會顧問呂國輝博士為我哋致辭，有請呂博士。We now invite Dr. Lee Clark Anthony, about the Computer Society to give us speech for us. Dr. Lee, please.
嘉賓、各院校嚟入嘅同學、各位同事、同學，以往電學會咁多屆歷屆嘅會長同莊員，大家好。Before I continue, I'm sorry that I'm going to conduct this speech in Cantonese because I did not know there could be someone who would understand English, but please excuse me because this is what I prepared. Okay, I'm sorry. 今日係電腦學會第13屆內閣嘅就職禮，咁係一個喜慶日子嚟嘅。咁首先我祝賀後任電腦學會內閣 Brand 佢哋會務發展會順利啦，莊員亦都相親相愛。最重要嘅係會為幾百位電腦系嘅學生去謀幸福。咁同時間咧，今屆都係第12屆內閣退下來嘅日子啦。咁同樣係喜慶嚟嘅，因為佢哋已經話晒都努力工作咗1年，為同學舉辦咗好多嘅活動。咁相信佢哋睇翻過去咧，咁會有一份滿足感喺心底裏邊湧出嚟。OK， 咁多謝你哋。咁我會俾掌聲佢哋先。OK。可能咧有啲認識我嘅工大嘅同學咧，會期待我講啲有深度嘅説話，就唔好意思啊，今日可能失望啊嚇，因為最近咧，即係我唔好，即係我唔講咁耐啦，因為咁最近都忙，咁工作上面咧就有一樣嘢咧就係永恆嘅，如果大家第時出去做嘢都知㗎，咁就係你會有一個老闆嘅，咁但係最近咧我有2個老闆，唔知點解，咁所以咧對我人生呢個嘅係一個新嘅經驗嘅同時咧，咁亦都多咗好多嘢做啦。咁所以咧，我決定今日就單刀直入，就唔講咁多廢話，咁簡短地講一個主題。咁同埋一陣間咧講完主題之後咧，我就喺我啲舊嘅電腦 hard disk 裏邊就揾到一段以前好耐之前嘅電腦學會工大電腦學會嗰啲嘅裝開會嗰陣時嘅一啲嘅片段，咁我就揾咗段嗰個片段，當係歷史咁啦，就播出嚟。咁等大家去參考下啦，咁都十分珍貴嘅咁。今晚嘅主題咧就迎新嘅，咁我要講個主題係咪迎新啦？咁迎新係每個學會要面對嘅挑戰嚟嘅。咁其實莊員上莊係為咗咩啫？其實大家都知㗎，就為咗認識新朋友啊，係咪先？咁建立關係啦，咁有關係咁先知道對方有咩需要，咁同時服務大家啦，咁為對方謀幸福咁樣。咁不過咧就有啲學會同埋莊員咧就往往會犯上幾個錯誤，咁我希望今晚可以少少地去分享一下啦。咁第一個錯誤咩咧？第一個錯誤咧就有啲學會同莊員咧就以為咧迎新咧係尋找失散嘅女兒。咁因為呢樣咧其實係唔係你嘅工作嚟嘅，係社會福利署嘅工作嚟嘅。第二咧就迎新咧就唔係漁翁撒網嘅，係需要認清楚目標。咁要講策略、講學術嘅。第三咧，迎新都講緣分嘅咁所以咧，但係咧問題你會問我，咁即係其實係緣分係咩咧？學術係咩咧？策略又係乜嘢咧？我有啲方案，有2個方案俾大家參考嘅，咁好快，因為唔會阻好多時間嘅。第一就係其實咧你需要處理2種唔同關係嘅。咁人係需要朋友嘅，其實，但係人咧其實需要2種朋友。第一種咧就係你成日會見嘅，會特登約佢出嚟見面嘅，會食飯嘅，好中意喺埋一齊嘅。咁佢嘅喜好嘅嘢，咁你都中意嘅，但係佢一啲唔好嘅嘢咧，其實你都會接受嘅 ，OK 嘅，喺埋一齊好開心嘅。另外一種係咩咧？另外一種就係你唔會成日見嘅。咁但係咧，可能咧佢有啲嘢咧，你都好唔中意嘅，或者甚至佢嘅世界都唔係你嘅世界嘅，但係你就識得合。咁其實人際關係嘅網絡咧，就根據一啲研究所得咧，咁有啲同學都識嘅，特別係社會科學嘅同學啦，咁小世界嘅。咁呢個小世界就好似一個咁樣嘅一個嘅圖表顯示一樣啦。咁每一個細點咧就係一個人啦。唔好意思啊，我成日想得重複晒，唔緊要 OK。每一個細點咧就係一個人咁解。人與人之間嘅聯繫咧就有啲線。咁好多時咧，我哋就會喺嗰個人際關係網絡裏邊咧，會睇得出咧，有譬如舉例，中間呢一點係我的話咧，咁我就會有一大班朋友咧，同我都即係親近嘅 ，OK， 咁呢班，咁但係請注一點咧，就係呢班親近嘅朋友當中，佢哋自己都互相認識嘅好多時，咁所以咧就會喺埋一齊，就成班喺埋一齊啦。咁另外一啲咧就同我可能冇咁認識啦，咁即係話咧某程度上咧，呢啲咧就係另外一個世界嘅人，咁但係咧我都叫認識佢嘅 ，OK。咁我哋有2種嘅唔同嘅關係，呢2種就係分別就所謂叫做
親密嘅朋友 strong tie， 同埋一啲冇咁親密比較疏遠嘅第二種朋友 weak ties。咁當然啦，親密嘅朋友就令到你舒適啦，會安心啦，你會覺得好安慰，咁你都會解你寂寞嘅。咁悶嗰時揾佢咯，係咪先？咁咧不過咧，大家要注意一點啦，就係原來普通 weak ties 疏遠啲嘅朋友咧，同樣重要喎。點解咧？原來根據啲研究咧，普通相識嘅對於你嘅事業發展，甚至感情嘅生活咧，都可能更加重要嘅。OK？咁我哋就話，其實咧，如果你大家有興趣睇的話咧，咁可以上去即係研究下嘅，咁有啲 reference 嘅。咁我教書通常都要啲 reference 啊，咁你就可以上去睇下。咁呢篇文都幾出名嘅。咁根據研究所得咧，呢個嘅 job reference， 即係話咧人介紹工俾你啦。原來好多時咧，你介紹一份筍工俾你嗰個咧，都唔係你個真正嘅熟嘅朋友嘅。咁好多時咧都係啲即係普通紅色嗰陣嘅朋友。超過60%幾嘅工咧，都係啲你可能1年都冇見嘅朋友，突然之間你諗起揾翻起佢，咁佢有份正工俾你嘅。咁呢啲咧都要識嘅。咁所以咧，你朋友嚟講咧，要記住啊，就唔好淨係識到某一種嘅朋友。咁另外一種啦，咁如果你想多啲 reference 咧，就可以睇埋呢啲。咁我今晚就唔會講，唔會花咁多時間嚟講啦。OK。咁遲啲如果你有興趣咧，就問會長攞嗰啲 reference 啊。咁好快啦，講完㗎啦。第二方案2咧，其實咧你可以做嘅嘢就係根據一啲嘅所謂叫做大數據咧，因為我話晒都係即係教電腦㗎啦。咁教電腦最近就興講大數據啦。咁大數據咩咧？咁其實首先嚟講咧，我哋當然要主動多啲識同學啦，多啲識新嘅同學啦。咁但係咧，識新同學嗰時咧，我哋都要識啲其他學系嘅同學㗎嘛。咁但係我哋都要聰明一啲嘅。原來咧有啲個學科咧係特別容易互相吸引嘅喎。即係咧，我知道你哋對於電腦嘅同學嚟講咧，尤其是電腦男仔啦，我唔知你係咪你中意咩學系嘅女仔啊？唔係咁講算啦嘛。我知你嘅嚇。咁但係即係如果你想衝出電腦系，咁咧就話即係你要利用你個電腦學問可以幫到你得㗎。咁你要首先要揾個咩咧？就揾到究竟電腦學系同咩學系最有聯繫。咁我又做咗啲研究啦，你知得閒會做研究下啦。咁咧就話其實咧有個 link 嘅，咁呢個 link 就唔知點解咧而家，因為呢個我變唔到 PowerPoint slide 嘅關係咧，就有啲問題，撳落去有啲唔得，不過唔緊要啦。但係我都抽咗一段出嚟嘅。原來咩學系最同你有關咧？咁原來男女唔同嘅喎。對於女嘅 IT 人嚟講咧，佢係最容易同咩人結婚？咁有人就做咗研究，因為好容易攞到啲數據啫上去。女嘅 IT 從業員咧係最中意同啲女嘅 IT 嘅 database administrator， 即係做啲數據庫嘅人結婚嘅。女係可以同女結婚嘅喺美國嚟講。咁即係咧，其實咧係啦，呢個就係咁。男嘅係咩咧？男嘅你最容易揾到就係老師啦，就係教啲中小學嘅老師。或者如果你中意同男嘅結婚嘅，就係啲production worker，OK？咁又係咁啦。如果你有興趣咧，可以知。咁但係咧，即係話咧，如果你迎新嗰時，或者你做迎新嗰時咧，如果你係 IT 界啲話，你應該係集中去sell， 即係去招納一啲教育學院嘅同學咧。咁呢個成功率就比較高啲咯。咁至於其他學系嘅，如果你有效其他學校嚟嘅同學咧，你可以上去參考呢一個嘅文章嘅嚇。咁你可以上去睇下你哋嗰個學系咧，你應該去同邊個學系啦，會最互相吸引啦。OK， 咁咧就話我講完㗎喎，差唔多喎。OK， 咁呢個自己上去睇啦，呢啲圖畫。OK， 好咁咁我就即係嗰個演講就講到上下，因為我諗住快啲。咁我就決定咧就播埋嗰段片。嗰段片咧就喺呢度，咁就係啲好珍貴嘅歷史片段嚟嘅嚇。咁就係我哋嘅電腦學系就某一個莊啦，我都唔知係邊個莊啦。咁佢嘅一啲嘅歷史片段，我就會播一個。好啦，咁大家細細揾相啦。5 minuten die Front
den Schluss auf Staatsrat. Konkurriert jetzt am nördlichen Stadtrand zwischen Frohnau und Frankfurt. Und im Osten ist der Feind bis zur Linie Lichtenberg. Alles in Ordnung. Mein Führer. Steiner konnte nicht mit kräftig angreifen. Der Angriff Steiner ist nicht erfolgt. Sie, meine Herren, glauben, dass ich das mit Berlin verlasse. Irren Sie sich gewaltig. Er jagt mir eine Kuh durch den Kopf. Loslassen.我哋嘅講時間精彩嘅影片。Thank you for this presentation. 接下來會播放第12屆電腦學會幹事卸任嘅片段，請大家細心欣賞。The 12 committee members of Computing Society, OUHKSU, has prepared a video for us. Please enjoy.
3、2、1 ，action！ K-Man 可唔可以瞄去打人就 OK， 可唔可以把聲都調啊？因為都處理過。冇問題。其實咧，上莊同內咧，我都真係啱讀嘅。呢個上莊同內咧，條女都冇識過，真係唔得掂。Yes， 終於落莊啦！呢一年嚟講，可能對我唔長亦都唔短啦，但係絕對係我最難忘嘅一年啦。因為我同莊員之間可能就好多嘢講啦，咁大家可能都互相包容啊咁樣。記得咧一開始啱啱上莊嘅時候啦，即係仲係候選嘅時候，咁有一次開會咧，我哋嘅主席 Effie 咧無啦啦喺度話，不如我哋落莊嘅時候咧去一次日本旅行啊！咁嗰陣時咧，我哋個個喺度話：喂，我哋莊都未上啊，大佬咁快講落莊旅行做咩啊？但係咧，估唔到我哋咁快真係落莊嘅喎。我覺得上莊幾好玩啦，好多嘢都可以試下未試過。最好就係 Effie 請機票去旅行啦，呢個真係最正。咁呢一年我都好慶幸咧，得到一班好嘅莊員啦，咁我哋都好團結啦，好和諧啦，咁就真實咁快。話咁快就一年啦，咁我就終於落莊啦。喺呢一年入邊咧，我識到一班莊員，係我真係一世人入邊最幸運嘅事情啦。咁好多謝佢哋幫咗咁多啦，咁我都好慶幸我當初嗰陣時有選擇上莊啦。好啦，講上莊用3個形容詞嚟形容我上莊。第一個形容詞咧就係好開心，第二個形容詞咧就係非常開心。第3個形容詞咧就係好啲開心。不過講到上莊真係好開心可以識到一班莊員啦，一齊經歷好多嘢啦。上莊就話難話易唔易嘅，咁期間都有唔少得着，咁就睇你哋點樣取捨啦。我就希望你哋去搞多啲唔同嘅活動啦，唔好俾我哋同埋上莊嘅框架限住咗你哋嘅諗法，咁就放手去做啦。同埋有一最重要嘅嘢咧，就係唔好怕醜，冇咁鵪鶉啦。即係咧，其實咧，我覺得開會咧齊人都好難㗎啦。咁咧莊聚咧仲難。喺我哋個莊期入邊咧，好似得2-3次。就係時間真係過得好快，我想你哋即係珍惜一下你哋每一次見面嘅時候啦，每一次開會嘅時候啦，都好珍惜你哋相處嘅每一刻啦。同埋上莊其實辛苦其實好應該嘅喎。你其實有辛苦嘅時候啦，都有俾人 carry 嘅時候嘅喎。上莊就係咁噶啦，其實有做 free rider 嘅時候啦，又要 carry 嘅時候啦。咁其實你經歷咗呢啲嘢先係上莊啊嘛。加油啦！平時做嘢小心啲啦，活動順順利利啦，就係咯。咁我想同下莊講嘅係咧，就你哋咧加油啦！冇嘢咧係克服唔到嘅，困難係好容易解決嘅啫。上莊咧其實真係好開心嘅，你哋自己去體會個中嘅樂趣啦。剛才係為傻，哇！咁有道定係冇道咧？咁要尊重、友善、包容、理解、去電話啊同埋人身攻擊啦。咁一年嘅當其實好快過去啦。其實下莊其實對你哋嚟講就對莊員一定要係花更多嘅時間啦，因為其實你哋係無時無刻都可能會一齊啦，咁你哋可能多相處嘅時間仲多過屋企人嘅。咁希望你哋如果互相有咩拗撬啊，有咩爭執啊，亦都可以大家包容對方啦。仲想多謝就係龍仔同埋 Effie 咯，當初係唔諗住上莊嘅，係諗住解一啲數，同埋睇睇個 friend 兩個人都係拖我落水咯。不過依家真係覺得幾好嘅，開落水真係。所以咧 ，Sunny 你加油啊！記住搞多啲莊聚俾你哋個莊員啊！最後有咩問題可以隨時揾翻我哋幫手嘅，加油！咁仲有想講嘅就係，其實我好多謝晒所有喺一段時間入邊幫過我哋嘅人啦，係咯，冇咗你哋，我哋都唔會咁順利咁度過成個莊期啦。咁就最後啦，咁我希望你哋落莊嘅時候可以齊上齊落。咁希望你可以幫近到全部啦，咁最後祝你哋莊期順順利利。嗱，既然佢哋都講咗咁多啦，咁我就唔多講啦。咁你哋加油啦，加油！之後就交俾你哋啦，即係眨下眼就過㗎啦。咁俾啲心機。下莊加油啦，係咯，加油咯，努力啦，你哋得嘅，加油！ 3, 2, 1.
仲係嘅錢，係啊，變形喎呢隻。電腦學會咧已經去到第13年啦。咁電腦學會咧喺呢13年都咁成功咧，全賴歷屆幹事會嘅堅持啦同埋努力。咁我亦都相信咧第13屆咧嘅幹事都會繼續繼往開來嘅。咁而家咧有請第12屆電腦學會主席鐘俊宇先生分享下佢呢1年嚟嘅感受。有請鐘先生。Computing society cannot be continued without Mr. Athens, but previous meeting members. It's a pleasure to have Mr. Athens, the president of the 12th Computing Society, to deliver a speech for us. Mr. John, please. 李國輝博士、黃安先生、周作鵬先生、歷屆電腦學會幹事、下莊、學生會代表、各校內外嘅學會代表，大家好啦。咁首先好多謝大家今日嚟個下莊嘅醫樂啦。咁話咁快1年就咁樣過咗去啦，仲諗翻起1年當中。其實最可貴嘅事咧，就係、其實我哋莊員之間咧，其實大家都非常融洽啦。有好多嘢都可以互相遷就大家。跟住咧，有需要嘅時候咧，佢哋咧都會好落力咁做每一件事。無論係大同小嘅事情，佢都會好主動咁幫手啊，如果有需要嘅話。咁令到呢1年咧咁嘅莊期咧咁啊非常順利咁，即係都冇乜特別大嘅問題咁樣就過咗1年啦，咁我嚟到今日下莊嘅就職典禮。咁咧而我覺得咧上莊咧最大嘅得着喺呢1年嚟講咧，就可以咧因為我學到同人相處嘅技巧啦。即係尤其是同莊員之間嘅溝通咧，就即係覺得好重要啦。即係大家要好多嘢都要大家咁樣協調，咁先會令到件事可以做得更加好。同埋咧就點樣分配一啲工作俾每一個莊員都令到可以即係喺呢個莊期學到嘅嘢啦。其實睇落去啲事咧有時好容易嘅，但係咧其實做起嚟咧就都唔係咁容易咁樣處理到嘅，咁但係經過呢1年嘅莊期啦，咁其實都體會咗好多嘢啦，搞咗咁多活動啦，咁都令到我即係獲益良多，同埋可以最後尾咧就係可以識到呢班咁好嘅莊員啦，有陣時就一齊玩啊咁樣都幾開心嘅。跟住咧，我想多謝 Andrew 啦。咁呢1年嘅入邊咧，咁佢哋都Andrew 咧都好支持我哋啦。成日都仲記得有陣時我哋一開頭冇乜點問 Andrew，因為我可能怕佢即係唔係好得忙啊嗰啲咁啦。跟住我記得 Andrew 主動問我哋有冇嘢幫手啊咁。即係睇得出Andrew 咧都即係好關照我哋啦。跟住咧，我又想多謝我啲莊員啦。呢1年咧，咁其實都大家出咗唔少嘅力，係咯。咁同埋俾咗好多意見我啦，有陣時喺開會嘅時候，咁有啲事咁搞得唔係好嘅，或者佢哋都俾咗唔少嘅意見俾我，搞到之後可以有更多收集到唔同嘅意見啦，咁可以令到搞件事搞得更加之好啦。不過嚟到今日落莊咧，我希望咧最希望嘅嘢咧就係可以即係就算我哋1年莊期完咗之後咧，咁大家呢份友誼咧都可以 keep 住啦，唔好話今日落莊啦，咁就即係過去咁樣。最後尾咧，咁我想同下莊講咧，就係即係除咗啱啱講嗰個加入之外咧，咁就係話即係今日電腦即係今日就職典禮啦，咁即係過咗今日就
就即係交俾你哋啦，電腦學會，咁你哋即係加油啊！有咩事搞唔掂嘅可以揾我哋幫手嘅，係咯，多謝。多謝鐘先生，請鐘先生留步。Thank you, Mr. Zhou. Mr. Zhou, please stay. 而家有請第13屆電腦學會候任主席鄧海輝先生上台進行信物交接儀式。有請鄧先生。May we now invite the representative of the Doctor Computer Society, Mr. Tang Hoi-Fai, to proceed to handover ceremony. Mr. Tang, please. 而家咧有請第12屆主席將信物交予俾第13屆候任主席，以象徵住電腦學會嘅精神。Would the President of 12th Computing Society pass the token to the designated President of the 13th Computing Society, symbolizing the inheritance of the spirit of Computing Society, please?而家請鐘先生繼續留步，為第13屆嘅幹事進行監誓，並有請呂國輝博士喺台下進行監誓。Mr. Zhou, please stay. May we also invite Dr. Lui Kwok-Fai Andrew to witness the oath-taking ceremony for us. 接下嚟會係第13屆內閣嘅宣誓儀式，有請第13屆電腦學會幹事上台。And here comes the oath-taking ceremony of the 13th Computing Society. May we now invite the 13 cabinets of the Computing Society to come on stage. 依家等我介紹第13屆幹事會 Brand 嘅成員。Let me introduce the committee members of Brand, the 13th Computing Society. 主席鄧海輝 President Tang Hoi-Fai. 內務副主席顧日朗 Internal Vice President Koo Yet-long. 內務副主席陳宇軒 External Vice President Chen Yu-Kin. 財政張家俊 Treasurer Zhang Ka-Chun. 常務秘書陸家康 General Secretary Lo Ka-hong. 總務曾成俊 General Officer Chen Xing-Chun Ocean. 公共關係秘書胡樂融 Public Relations Secretary Wu Lok-Yong. 創意總監顧家偉 Creative Director Koo Ka-wai David Kenneth.
謹以至誠宣誓，唔等謹以至誠宣誓，現就任香港公開大學學生會電腦學會，現就任香港公開大學學生會電腦學會第13屆幹事會，第13屆幹事會定必遵守會章，定必遵守會章，盡忠職守，盡忠職守，並竭盡所能為會員服務，並竭盡所能為會員服務。此誓。宣誓儀式已經完成。The oath taking ceremony has completed. 多謝呂博士，請到呂博士就座。 Thank you, Dr. Liu. Please be seated. 我都多謝鐘先生，請到台下就座。 Thank you, Mr. Zhou. Please be seated. 依家有請第13屆電腦學會幹事到台下就座。 The fellow committee members, please be seated. 而家有請第13屆電腦學會主席鄧海輝先生留步，為我哋支持，有請鄧先生。 Now, let's welcome Mr. Tang Hoi-Fai, the President of the 13th Computing Society, to deliver a speech for us. Mr. Tang, please. 呂博士、郭先生、郭先生、歷屆幹事、各位來賓，大家好。咁首先我喺呢度多謝大家嚟到我哋呢個 brand 嘅就職典禮。咁我知道今日係我哋嘅就職典禮，咁大家都上面嚟到呢度啦。今日星期六，咁好多謝大家。咁我首先要喺度多謝一下呂博士同埋李博士，因為李博士啱啱就因為有啲私人事就先離開咗。咁我都要喺度多謝佢，因為咧點解咧？因為佢哋都喺呢個就職典禮度咧都幫咗我哋好多。咁同埋我都想喺度特別多謝Raymond Wong。咁因為 Raymond Wong 係其實都係我哋第一屆嘅主席啦。咁如果冇佢嘅努力，同埋當時佢創立呢個電腦學會，都冇我哋今年嘅第13屆電腦學會。咁我亦都可以喺度想多謝翻歷屆幹事，因為我記得當時我哋有一個就職嗰個公眾諮詢日啦。咁其實當時其實都好緊張，因為公眾諮詢日都係同大家即一齊坐翻喺嗰個出面嗰個位置，咁做翻呢個諮詢日。咁大家當時其實都唔知道要做啲乜嘢，同埋可能我要準備啲乜嘢。咁其實當時嗰日我都好深刻嘅印象，就係凌晨3點零鐘嗰陣時，我哋仲準備緊嗰樣嘢，因為其實我哋都好緊張，唔知道仲有冇啲乜嘢要準備啦。咁其實當時Lam 啦，嗰陣時就開個 Skype call， 我仲記得係3點零鐘打咗過嚟，就問我第一句：喂，你哋嗰個框框搞成點啊？你哋好多錯喎！咁我當時聽到咧，其實都覺得哇，好似又係喎。其實我哋執嚟執去，執下，咁其實都執咗成個禮拜喎，都仲好似有好多嘢甩落。咁其實再睇翻，都真係錯咗好多。咁當時其實Lam同埋佢其他嘅專員都一齊同我哋傾，喂，你哋呢度有咩問題？有咩問題？咁我哋都即刻改咗。咁改到其實都差唔多到5點幾6點鐘嗰陣時就去到公眾諮詢日，咁就開始我哋嘅合刊。咁其實我真係好多謝佢哋，因為其實當時3點幾咧，其實我哋嘅人嗰
都 wing wing 地嘅啦已經，即係都準備休息咁嚟緊，我哋都要進行呢個公共諮詢嘅。咁佢哋都真係好唔介意咁樣打咗個 Skype call 俾我哋，咁即係都想我哋改翻好佢，咁樣盡力改翻份 proposal， 咁樣可以做翻好份 proposal。咁我真係好多謝你哋啦。咁同埋我都想多謝翻Effie 啦，即係我哋上莊啦。咁因為其實我都知道我哋嘅 inbox 咧，其實都好多嘢都有改善嘅空間。咁我亦都見到你哋其實都好多時候會私 chat 我或者 PM 我就問，喂，你哋個 inbox 咧有冇需要幫手啊？咁甚至可能Anson 都有問啦，即係都問，喂，使唔使 out sponsor 同你一齊 out 啊？咁我都真係覺得好感動嘅嗰下，因為我哋 out sponsor 其實係屬於我哋嘅事啦。咁其實你哋可以咁樣幫到我哋，都其實真係好感動。咁雖然最終都係我哋自己 out sponsor 啦。咁真係好感謝你哋啦，同埋都真係你哋好多時候主動問我哋嘢，咁即係你哋可能有啲咩需要幫手啊，咁真係問我哋啦。咁我都好多謝你哋啦。咁我都要多謝翻，除咗上莊之外啦，咁我真係要多謝翻我哋嘅統籌，同埋今日咁多位工作人員。因為今日真係星期六，我都知道大家其實都好多時候可能需要去 social， 可能去玩啊咁樣。咁今日大家都可以抽到時間幫到我哋，咁我都要多謝你哋啦。咁同埋阿軒啦、領樂啦，咁你哋都喺我哋 rehearsal 嘅時候都執咗我哋好多嘢啊，咁我哋都要改啦，咁時間啦，咁多謝啦。咁最後我想特別多謝係我哋 John Brand 嘅莊員。點解我咁講咧？因為我哋當初上莊嘅時候咧，我諗大家都有印象，嗰陣時大家柴娃娃咁樣，可能就諗緊，咦？我哋大家讀同科喎，咁上莊啦，好唔好啊？咁大家嗰陣時都話好咯，上莊咯，你上啊，你上我上喎。咁嗰下其實幾開心嘅真係。咁收尾跟住有其他莊員加入啦，阿 Jesus 啦、靚仔啦、新意啦，咁你哋都後尾加入啦，咁我哋呢邊啦，咁我哋都可以成為一支莊啦。咁係好感激，因為點解咧？都仲講埋題。之後我哋其實都有開會啦。咁我講講開會狀況啦。其實開會咧，我覺得係有開心嘅事，亦都有啲可以改善嘅地方啦。咁開心嘅咧，咁講一講咧，就係阿 Max 成日好中意我哋，可能喺好頹嘅時候咧，開會嘅時候咧，就會中意搞下笑啊，跟住搞下事啊，咁樣令到我哋可能個氣氛好啲啦。咁同埋即係可能 Jesus 啦，睇落去好似懶閒咁，但實際上我知道其實佢喺背後都做咗好多嘢。係啦，咁靚仔啦，咁靚仔都係啦。咁雖然 PR 即係可能出面可能就係 social， 但係其實 internal 嘅嘢你都跟咗好多，我都知道嘅。係啦，咁都多謝你哋啦。咁至於可能有啲咩，可能有啲改善空間咧，就例如可能啲莊員就唔好成日開會嘅時候拉布啦，即係喺一個同一個議題上面就係咁碌。咁碌咗可能明明嗰個議題5分鐘，有可能碌咗好耐啦。咁呢個我覺得可以有改善嘅空間啦。咁同埋都係嗰句，我覺得上莊其實係開心嘅，同埋我哋都覺得一班莊員能夠喺埋一齊做到同一樣嘢，為學生、為我哋嘅會員服務，咁亦都係一個緣分，係一個真係要好好珍惜我哋關係。咁我好感謝各位可以喺呢個 inbox 上面幫到我好多。咁我知道 inbox 今次都係辛苦大家，因為大家都為咗呢個 inbox 準備咗好多，同埋都預備咗啊，同埋可能 set 場啊嗰啲，我見到大家都落手落腳，都真係辛苦晒大家，咁大家互相幫助。咁最後我希望我哋 brand 嘅莊員記住，今日呢個 inbox 除咗我之外，都係你哋嘅 inbox。記住我哋每一樣嘢，呢個都係我哋嘅回憶。咁希望我哋喺上莊呢個嚟緊嘅莊期入面，可以齊上齊落。所有嘅問題都可以一一化解，繼續前進。多謝各位。多謝鄧先生，請鄧先生就座。Thank you, Mr. Tang. Please be seated. 接下落嚟咧，會播放第13屆幹事介紹嘅片段啊，請大家細心欣賞。Community members of 13 Community Society have prepared a video to introduce themselves. Please enjoy.
夢工程嘅終於嚟啦！呢度係我嘅秘密花園啊！我喺度食咗12年啦，都出咗其他唔同嘅嘢啦，可唔可以幫下我啊？咁好啦，唔通你講嗰份禮物就係？而家冇乜嘢做，去下球場踢下波先。而家睇你啲同我哋邊度係中立啦，邊位啊？我都唔使。高大清場，要玩隨機啦！我話未輸過喎，我都係要玩隨機啦，最尾贏過。呢度腸仔火腿飯多汁菜菜。唔通呢個廚師中有頹飯呢個頹飯？不得了不得了不得了！呢陣味，好欣賞你。一定有 Vincent 啊！有冇呢啲女仔上裝啊？冇啊，冇錯錯啊！想做嘅話唔一定帶紙巾嘅，陪我一齊服務會員就得咯。係喎，點解諗唔到嘅？講掂就係咁喎。
有正你睇，我咩啊？我睇緊 Max 嗰條片啊！我仲嚟緊啲咩添？呢啲咩啊？你講緊啲乜嘢啊？冇，喂，得唔得閒啊？想揾你幫幫手。嗱，我最近咧就好悶啊。咁如果你贏到嘅話，咁我會考慮下啦。好啊。你都好一時功力嘅，咁你10成功力都好勁下喎。好啦，我決定幫你啦。好啊。好口渴啊，飲嘢先。你係純情小妖，你係 BSN， 男人老狗扮咩女人啊而家？喂，虛擬世界何須介懷？我哋一齊入去食翻場雞先啦。但係而家你要 iPhone 嗰個我唔會正嘅，喂，見唔見先 ？OK 喎 OK 喎，我實揾㗎，揾得好耐㗎。哇，高批嚟，呢個批嚟，既然我哋咁合啦，不如我哋之後拍住上喎。好。Welcome to Summer's Rift. 你果然係我嘅好租客。好肚餓，我掃翻嘢食先。唔得，咪腳嗰啲。
表謝意，而家我哋會致送紀念品俾我哋今日嘅嘉賓，有請鄧先生為我哋頒發紀念品。To show our thankfulness, may we now invite Mr. Tang Hoi Fai, the President of 13 Computing Society, to present the souvenirs to our honorable guest. Mr. Tang, please. 首先請電腦學會顧問呂國輝博士上台。Dr. Ray Guofai Andrew, by the Computing Society, please.多謝呂博士，請呂博士就座。Thank you, Dr. Lei. Please be seated. 而家有請教學助理黃文康先生上台。Mr. Wang Manhong Teaching Assistant, please.多謝黃先生，有請黃先生就座。Thank you, Mr. Wong. Please be seated. 而家有請教學助理郭作鵬先生上台。Mr. Wong Chang Teaching Assistant, please. 多謝郭先生，有請郭先生就座。Thank you, Mr. Guo. Please be seated. 而家有請第7屆電腦學會代表殷添澤先生上台。Mr. Yan Teaching representing the Society, please. 多謝殷先生，請殷先生就座。Thank you, Mr. Yan. Please be seated. 而家有請第8屆電腦學會代表郭益權先生上台。Mr. Guo益權 representing the Society, please. 多謝郭先生，請郭先生就座。Thank you, Mr. Guo. Please be seated. 而家有請第9屆電腦學會代表歐學勤先生上台。Mr. Ao please. 多謝第9屆電腦學會代表。Thank you, representative from the United Society of Computing, please.
而家有請第10屆電學會代表楊振聲先生上台。多謝楊先生，有請楊先生嘅台下製作。而家有請第11屆電腦學會代表陳敬林先生上台。Mr. Chen King Wan King, representative of the American students, will start with greeting, please. Thank you, Mr. Chen. Please be seated. 好啦，最後有請第12屆電腦學會代表鐘俊宇先生上台。Mr. Anderson, representing the Computer Society, please. 交租咧，交租。Thank you, Mr. Zhong. Please be seated with Mr. Tang. 接下落嚟咧，而係大合照嘅環節。請各位來賓咧稍移步到中間合照啊！ Please move to the centre of the theatre and take a group photo with us. 然之後攝影師會幫你哋㗎啦，係啦，會指揮你哋。可能麻煩 IT 要清晰個 screen。右手整個獅字，唔該。Thank you，多謝大家。香港公開大學學生會第13屆電腦學會 Brand 嘅就職典禮已經圓滿結束啦！再一次多謝各位來賓嘅來臨啦！ The inauguration ceremony of the 13th Computing Society has come to an end. Thank you for coming. 而家咧先有請各位嘉賓先行離場到場外享用茶點，請大家起立。We will now invite our honourable guests to proceed to the area outside of the theatre and enjoy the refreshments first. Please stand.
大會咧已經為各位咧預備咗茶點㗎啦，咁大家可以稍移腳步到演講廳嘅外面享用茶點。好，山水有得房，再見。Refreshments has been served outside the theatre. Please enjoy and have a nice day. Goodbye. 咁啊，請到台下到離開啊，台下離開，唔該。